四驅咧係釋放大馬力嘅最適合啊嘛，加埋 turbo 就啱啱好啦。哇！你多50匹喎，真係爭好遠嘅喎。咩叫魔術咧？睇唔明嗰啲咪叫魔術咯，就係咁簡單。龍 Sir， 我哋又試 JDM 啦。有咩好嘢咁樣？你覺唔覺我哋好少試豐田啊？好唔公平啊對佢。咁啊真係喎，好似又冇乜喎。我哋試咗 MR2 啦。Supra 又未揾到合適㗎啦，咁仲有邊部咧？諗唔到啊！諗唔到睇呢度啦！哇 ！ST205 GT4 犀利啊！好嘈啊！成個車廂，你直頭感覺到咧，因為呢架係換咗避震啦，即係明顯哇！大帽山呢段就算慢到咁樣啊，我而家行緊40啫。都跳埋入個車架裏邊啊！你頭先有一句好精警啊，個避震做嘢做到連個車身都要做埋避震啊！係啊係啊！老實講啊，其實都20幾年車，94年車80、90年代日本車啊真係咁樣嘅喎。嗰個年代嘅日本汽車工業咧，佢專注喺引擎嘅 powertrain 嗰度改良，車架係再後幾年之後嘅事。歐洲廠喺車架技術上邊係行得快少少嘅，但係而家都追到㗎啦，日本廠都追到。咁事實上係歐美 set 一啲撞擊條例，你逼住一定要改良啦，如果係賣唔到啊嘛。哦，即係個 game 係佢哋 set 咗先嘅。但係話時話，點解咁少豐田嘅 JDM 我哋試嘅咧？會唔會係豐田本身呢間廠嘅取態咧？佢哋造車哲學係喂襟用啊，少毛病啊。但係調翻轉頭，其他佢哋嘅對手咧，就係喺某啲地方裏邊啊，做得好有個性啊，好令人哋一試難忘啊咁之類啦。係就大家市場啊或者造車哲學唔一樣咯。但係呢個斯力架咧，係我哋嗰代車迷一定會記得嘅喎。係體育世界。係啦，嗰架 Castrol Lifa 嘅斯力架，由 ST165 到 ST185，Castrol Lifa 都入晒我哋腦裏邊啦。去到呢一代 ST205，玩得好短時間嘅。咁個古仔可能大家都聽過啦，即係佢出貓俾人發現咗，摟咗佢2年俾佢玩。咁跟住其實要隔好耐，豐田先再出現 Corolla 嘅 WRC 車啦。咁但係咁講喎，連當其時嘅賽會都話豐田呢次嘅出貓係天才式嘅出貓嚟嘅喎。哇！真係揾唔到嘅喎。但係點解賽會會發現咧？就係因為同樣嘅車、同樣嘅 model 都有私人車隊去玩㗎嘛。點解發咁多嘅？雖然車手當其時好出名嘅山士啦，即係 Carlos Sainz 唔係而家揸F1嗰個係佢老豆啊。咁另外簡居倫一定聽過啦，呢個名全部都係冠軍級嘅車手，車手還車手啊，車都要得先得㗎。但係佢哋明顯係拋離所有對手一段頗遠嘅距離嘅。咁我出貓嘅地方令到佢哋大概可以增加50匹。當其時嘅賽會就係限咗大概係一部 WRC 嘅車 A 組車係300匹到啦。哇！你多50匹喎，真係爭好遠嘅喎。但係點講都好，如果真係計一部車係一個英雄人物，上過戰場嘅，我諗斯力架個戰績係好標炳嘅。斯力架頭3代尾轆嘅年代咧，即係我哋細細個就已經入晒腦㗎啦。啊，係啊！但去到第4代咧，豐田廠就要諗啦。尾轆車你要點做落去先？嗱，如果你一架尾轆車仲係好似頭3代咁簡陋咁做咧，係唔夠啲歐洲車鬥嘅。係。好啦，當時嘅大細都係轉頭轆啊嘛。第4代嘅斯力架咧都轉咗頭轆，轉咗頭轆簡單嚟講就係用一架頭轆仿車嘅 platform 做一架跑車嘅外形。可能都係 Corona、Camry 呢一類再變出嚟嘅嘢嚟嘅。係啊，呢一種咁樣嘅設計咧，喺個車壇歷史上高咧就留唔到一個好深刻嘅印象。咁但係斯力架頭驅咧，將佢變成4驅去參加 WRC 咧，就另外一個古仔咯。頭驅嘅 platform 轉做4驅之後咧，佢原本因為前驅吃虧嘅地方咧，全部改善晒。嗱，咁而4驅咧係釋放大馬力嘅最適合啊嘛，加埋 turbo 就啱啱好啦。係，所以唔單止豐田啦，其實90年代初差唔多所有嘅日本車廠都熱衷 turbo 4驅加4驅，係孖寶嚟嘅呢兩個係。而個4驅咧，基本上都係用前驅做基礎，改裝出嚟4驅嚟㗎。呢個特色咧，其實唔算話好強烈嘅喎。你記唔記得我哋喺舊台試過架萬事得323 GTR 4驅啊？記得啊！嗰架4驅咧，個
前後比例咧係後邊嘅動力係多過前邊嘅。嗯，所以我哋轉彎嘅時候咧，哇！我記得呱呱叫啊，個車尾行先啊。係啊，萬事得323 GTR 點解可以後邊快過前邊咧？因為佢用一個行星似嘅中叉。嗯，但係豐田就唔玩呢啲嘢，豐田係用傳統嘅 baffle gear 嘅中叉嘅。嗯，咁所以咧頭尾得到嘅分配咧喺路面好嘅時候咧係50-50嘅。嗯，啊，咁如果線胎點樣咧？咁佢嗰個中叉係有得鎖嘅。係啊，咁佢鎖咗之後，前面有 traction 咪前面行多啲動力咯，後邊有咪後邊多啲動力咯。嗯，咁所以咧，佢呢一個咁樣嘅四驅咧，你齋上嚟淨係覺得咦穩定咗，係信心十足。係而家大帽山嗱，今日條路靚啦，唔多線啦。係啊，啊咁，但係咧，我哋喺窄灣裏邊扭軚咧，再篤油咧，係你見到佢係好穩陣，係啊。唔好實用咯。呢架車仲有另外一樣嘢咧，我一路都想知嘅，因為嗰陣時我真係冇深究，亦都唔係好識深究。呢架車用咗魔術擔哦。Super Struck。魔術擔最偉大就係嗰個發明魔術擔呢個名嗰個。係嗰個啫，嗰個車房師傅啊，啊真係要揾佢出嚟讚一讚佢，好勁啊呢個名。咁其實咧，呢個世界好簡單嘅，你成日睇電視嗰啲咩魔法王都係啦。咩叫魔術咧？睇唔明嗰啲咪叫魔術咯，就係咁簡單。豐田咧喺80年代中期加入呢個前驅大家庭啦。係啊，咁個懸掛系統係好簡單啦，前邊咧梗係麥花臣嘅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最穩陣啦。麥花臣咧簡單好用，相對於前驅車嚟講咧，佢下低咗一隻大雞髀咧，就足夠力量去拉喐架車。喺房車就 O K 啦。如果架車馬力再大啲，或者我想佢嗰個運動性啊嚇操控性再好啲咧，麥花臣咧就好似爭少少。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要將一架以前驅車為基礎嘅車放到大 engine 內，令到佢個 performance 好啲，咁就要搞佢。咁豐田點搞法咧？你個量產 bread and butter 係麥花臣嘅，咁嗰啲支撐點係冇得改噶嘛。魔術擔咧就喺麥花臣嘅基礎上高咧，就將一啲本來唔喐啊死咕咕嗰啲關節咧，加多幾個識得喐嘅關節。因此咧，你個下雞髀就唔需要再做到咁巨型啦。因為佢下低咧就分成兩條，一條咧就管角度，一條就管拉力，咁咪可以做得輕巧啲咯。咁另外嗰個角度控制得好啲喎，咁啊成件事咧得到一個好大嘅改進。揸個魔術擔嘅人咧都有差唔多嘅 comment 嘅，成架車好揸咗，篤油咧就冇咁容易搶軚嘅。因為嗰個 strut radius 收細咗，你早輪試嗰啲Type R FK8 啊、FL5啊，其實都係咁做噶。你自己揸緊嗰個 Renault。都係咁做嘅，都係魔術擔。依架係1994年㗎啦，呢架 GT4。94年同樣2000 Turbo 有 Evo 啦，Evo 1、2之間啦嚇。咁有 Impreza 啦，又係應該係一代到啦，一代尾咁啦。我印象記得，如果係 Evo 嘅1、2代咧 ，Turbo 咧一定冇呢部咁叻，即係呢個好輕微嘅。我今朝喺沿海揸過嚟啦，經過啲塞車嘅路段啦，感覺就好明顯啊。即係嗱，大 Turbo 大尾喉，老實講，如果話你聽低轉扭力好嘅呃你嘅啫，但係咧佢唔會令到你話難搞咯。係啊。咁而佢 Turbo 嚟料嘅時候咧，後邊好勁喎。但係嚟料之前咧，又夠用，令我行到市區。係啊，即係其實係幾成熟嘅表現嚟嘅。呢架車限量2500部，真係做 homologation，為咗 WRC 嘅數量嚟講係好少嘅，但係又好似唔係一部好熱門炒嘅車嚟嘅，即係紅唔起啦。係啦，即係紅唔起嘅。但係你今日揸翻呢副咁嘅 3S 計，Yamaha 做嘅，其實幾好揸喎呢副計。3S 呢部機器係豐田喺2公升級別嘅主打 engine 嚟嘅，即係橫跨咗20幾年啊。咁佢嘅特色啊就係
一個鑄鐵嘅中缸咯，夠襟啊嘛。咁然之後咧，個 cylinder head 咧係隨住唔同嘅年代咧係不斷改變嘅。改到最後啊，大家最出名咧就係嗰部 Altezza 咧，係 Dual VVTi 嗰部啦，就係最後一期。OK。之後就轉咗用鋁中缸嘅新 engine。咁呢一部咧就係喺佢上高個盤頭又加咗啲嘢啦，又加咗個 turbo 啦，咁就變咗做 3S GT 咯。3S engine 咧，嗱你如果睇翻佢對上嗰啲年代，譬如 AE86嗰啲 4AGE 咧，係啊，咁你見到有啲唔同嘅。你打車頭冚咧，如果 4AGE 嗰啲計咧，個盤頭係好闊㗎，係啊。咁但係呢架咧，咦喂，高性能啊，點解個盤頭咁窄㗎？係啊，好似啲慳油計啊。時代唔同咗啦，因為仲係咁闊個盤頭，嗰啲氣咧快入快出咧就好嘥油嘅，搞唔掂嘅。咁呢架咧其實已經係進步咗㗎啦，因為個盤頭窄咗啦，效率高咗啦，所以我哋齋上嚟咧又好房車化喎。起碼低樓係幾 OK 嘅喎。係啊。不如你嚟試下。好啊！嗱，我而家試一試落坑渠咧鎖 LSD 俾碌響啊，不過唔一定成功啊，盡人試下。坑渠走法。感覺到啦，試到啦。頭先我都試到一兩嘢嘅，就係佢個後邊嘅 differential 做嘢嘅時候有嗰啲聲。係啊，跟住條胎就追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佢係內彎嗰個轆俾內彎個轆帶住行咧，所以就響胎。係啦，就係咁啦，即係大家試呢類舊車呢種好舊式嘅四驅嘅時候，其實唔好覺得架車係咪壞壞地啊，係咪有啲事啊？唔係，佢本身就係咁樣。因為我嘅 IS200係用相同嘅尾叉，所以我好熟呢種個性。唔怪得係咁放心話，試下個坑渠走法啦，就係因為太熟啦，呢種嘅 layout 太熟啦。嗱，呢個車250匹啦，其實250幾添啊，即係數字真係一啲都唔差嘅。特別喺當年係好高嘅數字嚟嘅。係啊。咁但係而家你揸翻，譬如好似我嗰部Megane都260幾，其實我部Megane係快好多嘅。咁好多後生仔咧接觸翻呢一類嘅舊車咧，都會好迷茫嘅，覺得喂，你又話俾我聽200匹嘅，又話俾我聽300匹嘅，都唔似嘅。呢一套嘅四驅咧，本身係食咗好多動力嘅。冇錯啦。呢啲大家要明，就唔係好似大家揸Golf嗰種，你由頭到尾都覺得佢係頭轆。係啊，呢架係你覺得個4個轆個橡皮都係不斷咁做緊嘢㗎，就唔似Golf個2個尾轆成日偷懶嘅，所以係好唔同。當你啲動力係傳到落2個轆，你就覺得啲力係猛好多嘅，即係單靠2個轆做嘢。另外一個問題就係我自己覺得，唔知你同唔同意，就係以前呢啲車250幾匹攞幾多用幾多，你用你嘅右腳自己決定。冇錯啦，冇錯啦。而家嘅車，我揸我架Megane260幾匹，我個右腳決定唔到幾多匹嘅。電腦控制嘅 engine 咧，只要個路面係複雜啲啊 ，traction 唔夠啦，佢自動同你收咗好多馬力，你唔知道。於是乎你仲好似好放心啊，好似好大膽咁樣走去公彎啊、轉彎抹角啊，覺得自己好掂啊。其實咧已經有一個防禦嘅公式係個電腦同你做咗啦。係㗎，係㗎。但係呢啲車就唔同啦，真係睇你自己啦。真係睇自己啊。咁而家 4V 好咗好多㗎啦。如果2個轆釋放250匹馬力，仲係完全冇電子系統幫忙咧，就好容易會都唔知揸唔揸得到其實。即係如果頭轆嚟講咧，就根本上點下行都行唔到。係啊。如果尾轆咧，咁啊成日你都知啦嚇。係咁發尾嘅。我可以大膽咁講啦，同一年代嘅 Evo， 同一年代嘅 Impreza， 甚至接近同一年代嘅飛雞，都係橫蠻無理少少嘅。呢架就就算佢係叫 GT4， 又 WRC 又成咁，但係都幾斯文。就係可能因為太斯文太穩陣咧，就吸引唔到人哋嗰個注意。
令到佢咧就好似好低調咁樣啊。係啊係啊，我覺得你頭先問我一個問題話，你覺得呢個車好唔好玩啊？我即刻諗下咩叫好玩？咩叫好玩咧？係啦，有啲人就覺得越難揸越惡搞嗰啲先係越好玩。好似呢架咁樣，你原諒熟得聽晒你話，你要嘅話隨時250匹好安全咁交俾你。你又嫌佢係啊，冇聲冇氣，冇乜性格咁樣。係咯，冇乜性格咁樣。男人真係賤。其實呢架車我都係第一次揸嘅，所以我都有啲意外驚喜，因為咁易揸，個 traction 咁強，咁容易可以提取到佢個馬力咧。咁呢樣嘢我其實欣賞佢嘅。咁但係你話好唔好玩就真係好似阿龍 Sir 所講，睇你係邊種人咯。但係可惜嘅係就係個避震真係好硬。即係如果條路靚係 OK 嘅，但係上到大霧山就跳動比較多啲咯。即係我哋都理解嘅，玩 JDM 嘅朋友咧，佢都知個車老實講快唔夠而家新車快。係。於是乎咧就追求個人嘅形象啊，咁啊揾啲嘢改下，做下物理實驗啦，當做你物理實驗。咁呢架車咧，坦白講，我哋就覺得個懸掛就覺得太硬啦。但係佢整體個外形咧，嗰啲高度啊、set 嘅角度咧，其實都幾靚。係。今日試呢架斯力架 GT4 WRC 就試完啦，咁就 JDM 好似好多人睇咁。係啊，豐田 JDM 仲有啲咩試咧 ？Supra 真係，大家又可以講下你中意賢良淑德定係刁蠻任性啊？係啦，或者你又提一提我哋豐田嘅 JDM 仲有啲乜嘢咧？唔好成日提 MR2 我哋知嘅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看啦，咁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，仲有撳嗰個鈴鈴，有新片即刻知，仲有 CLS 啦。Facebook、Instagram，係啦，冇錯啦，再嚟啊！嗱，又有聲啦，嗱，點都有 Super Thanks 係嘛？今次多謝大家，多謝。